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個 channel。好耐冇以呢種方式嚟同大家拍片啦。今日我係諗想鍛鍊自己點剪一個類似呢種方式嘅，即係路人嘅方法嚟剪片啦。唔係嘅話，我點進步啊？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嚟執一執呢度啦。至於我因為覺得呢度長期都係咁奇怪啦，諗想執一執佢，咁起碼可以等我睇上去舒服啲。咁所以我哋唔好講咁多啦。Let's go！ 究竟有幾多間？香港究竟有幾多間？香港究竟有幾多間？隻窗封晒塵啊！見唔見到？斷咗隻手嗰個，好多塵。香港究竟有多少？幾多塵？多到爆炸！哦啊！經過咗呢段時間之後，我就執咗啲咁嘅樣啦，唔錯啦，係咪？幾有風格啊！雖然咧係執咗呢個格嘅啫，但係啲公仔係亂咁擺啊，因為我發覺原來呢個個都堆塞咗咁多公仔，咁所以只能講呢格太成功，其他嗰啲都係塞爆晒，咁就點講好咧？有種奇奇怪怪咯，但不過之後呢拍片都唔會拍到咁奇怪。好啦，拜拜。